係啊，好開心啦。其實琴日咧，當我咧即係琴日第一堂啦，係咪？咁我過嚟嘅時候咧，喺銅鑼灣堂，咁我咧就同Pastor Jack 咧，就喺呢個大概皇仁書院個位置咧，就碰個正着，因為佢就正準備咧。即係去銅鑼灣堂啊！咁我哋大家相遇嘅時候都好開心啊！哇！你今日喺銅鑼灣堂啊，今日喺柴灣堂啊！哇！我哋係一家人啊！即係大家努力咁啊！我哋話我哋彼此祝福咁啊！大家就去講道啊咁樣嚇。咁其實真係有機會咧，即係我哋輪流喺唔同嘅堂點咧，去即係見下我哋喺唔同堂點嘅家人咧，其實都係好開心嘅嚇咁樣啦。咁而家咧 Pastor Jack 應該咧係第3堂嘅開始啦嚇，12點我哋咧即係為佢祈禱啦嚇。盼望咧佢好 enjoy， 繼續 enjoy 咧呢個第3堂今日嘅喺嗰邊嘅講道，而咧主都帶領我哋咧今日喺度同大家一樣，我都好可以帶咗喜樂心啦，同大家咧一齊嚟到去分享一啲進入神嘅話語。咁咧其實咧今日咧我同幾堂嘅弟兄姊妹都講話，我最近咧就一道走天涯，即係咩一道走天涯咧？就一篇道就走天涯。點解咁講咧？唔係因為我懶惰或者咩啦，而係我最近咧就係預備咗，係即係喺同堂幾個月前咧就一篇道叫做活出憐憫的愛。咁咧我喺度預備嘅時候咧，我發覺神咧即係透過呢個預備咧，都俾我自己生命裏邊有好多嘅反省啊！即係點樣真係能夠活出上帝嗰份嘅憐憫、嗰份嘅愛啊！咁我自己咧就睇完之後咧，我發覺我自己嘅生命咧都真係好想咧神繼續嚟到去幫助我。咁我話不如神，我自己咁大反省啦，不如咧我真係有個感動咧。如果呢篇道我可以咧喺唔同嘅堂點咧都分享一下咧，就好好，即係會好開心，因為都分享自己嗰啲嘅需要各樣啦。咁啊〜好感恩喎！神真係去成就喎。睇今日講埋柴灣堂咧，就真係每個堂點都講到一致喎。咁樣所以多謝神啦。咁我覺得其實最大嘅得益，我永遠覺得預備一篇道最大得益係自己，因為我預備嘅時候神都透過佢嘅話咧係嚟到去祝福我嚇。咁好，咁或者係話我哋話活出憐憫嘅愛。其實我哋話我哋好喜歡傳福音嚇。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去同人講上帝有幾好嚇。我哋嘅神有幾有愛啊！我哋話我哋基督徒，我哋話耶穌愛你，我愛你。咁我哋成日都會咁樣，我哋盼望好多嘅人係嚟到去認識呢個嘅福音。但係我哋除咗用口講，其實更加我覺得更加有效嘅係喺人同我哋嘅相處嘅過程裏邊，佢真實嘅透過我哋去感受到耶穌愛你。耶穌嗰份嘅愛係一份點樣嘅愛？我哋成日話耶穌同呢個世界唔一樣，但係我哋要點樣讓佢知道？透過我哋見到呢份不一樣嘅愛咧，我覺得呢一個如果我哋生命能夠活出嚟咧，係比我哋只係能夠講啊，係更加嘅有效，係咪啊？或者係讓人真係去經歷耶穌。所以今日咧，雖然會同大家去講下咩係憐憫，但係個重點係活出啊！活出，我真係盼望我哋能夠活出嚟。好，我哋咧一齊起立，我哋繼續嚟到敬拜我哋嘅主先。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猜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耶穌的愛激勵我，敞開我的生命，讓自己成為別人祝福。耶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我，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猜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甘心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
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火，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係啊，主啊，今日咧，當我哋不斷嘅唱呢首詩歌嘅時候，有一句説話你都係不停嘅提醒佢兒，你話啦，要我哋讓我哋自己成為別人嘅祝福。其實好多時候，主啊，我哋咧都真係好想成為別人嘅祝福嘅。我因為你先祝福咗我哋好願意將呢個祝福能夠咧係傳遞落去。主啊，所以我哋話今日，當我哋嚟到你自己嘅跟前嘅時候，主啊，你真係再一次教我哋點樣能夠成為別人嘅祝福，點樣係我哋先從你嗰度領受咗呢一份嘅祝福，而我哋深深嘅感受到呢一份嘅祝福，深深嘅領會體會呢份祝福，從你特別係你呢份嘅長闊高深嘅愛，呢份嘅愛係有幾咁嘅大，以至到我哋能夠咧將呢一份祝福能夠咧真係成為別人嘅祝福。主啊，幫助我哋，聖靈啊，喺我哋當中自由嘅運行，喺我哋嘅心裏邊坐着為王自由嘅運行。因為主，我哋話你嘅道係啊，真係好唔容易去明白你嘅道。有時候我哋覺得要行出嚟更加嘅唔容易，但係我哋知道聖靈你係改變人生命嘅主，你就係嗰個能力，你就係嗰位讓我哋能夠進入真理，明白真理，並有能力活出嚟嗰個聖靈。所以咧，我哋進入你嘅話語之先，我哋就邀請你喺我哋當中。主啊，你亦都親自喺我哋當中坐着為王，將你自己嘅真理話俾我哋知道。我哋呢度嚟到你自己跟前嘅每一個都係渴慕你，每一個都係渴想你，每一個都係咧願意真係更深嘅去進入去你自己嘅真道裏當中，更深嘅喺我哋嘅生命能夠去經歷彰顯你自己真道嘅。所以主嚟到回應我哋，回應我哋對你嗰份嘅渴慕。多謝主，多謝你以下時間帶領我哋，聽我哋同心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大家請坐，唔該晒敬拜隊。好，咁我哋講啊，活出呢個憐憫嘅愛啦。咁我哋都第一點都同大家講下咩係神嘅憐憫啦。咁如果我問大家啊，憐憫去解釋咧，你會點樣去演繹咧呢兩個字咧？你會點樣講咧？嚇，咁不如我哋都係讀下聖經嚇，我哋睇下聖經裏邊一啲嘅聖經裏邊原文各樣咧係點樣去講聖憐憫嚇呢件事。我哋一齊讀出埃及記34章6節，一齊讀。耶和華在他面前宣告說：耶和華，耶和華是有憐憫有恩典的神，不輕易發怒，並有豐盛的慈愛和誠實。呢度咧就係咧，當神咧去揀選咗摩西，帶領以色列民離開埃及嚇，嗰陣時咧，佢就向佢展現宣告佢自己係一個點樣嘅神啊！咁咧一開始嘅時候，佢就話佢係一個有憐憫有恩典嘅神嚇。佢一開始佢就講啦：我係一個有憐憫有恩典嘅神，我唔容易發怒，我有豐盛嘅慈愛同誠實。咁呢度咧其實就係講憐憫嚇。咁其實當我哋咧去睇翻舊約聖經咧，呢個我哋發現有3個希伯來文字咧，其實咧係表達咗咧憐憫呢樣嘢嘅嚇。咁我哋睇呢個圖表啦，Hesed、Hanan、Raham。嗱，大家唔使話強行記住呢幾個字，但係總之你會發覺其實當佢哋翻譯出嚟喺聖經裏邊咧，你會見到無論和合本啊、King James 唔同嘅版本咧，佢會出現嘅字就係憐憫、憐恤、慈愛、恩典。mercy、compassion 嚇咁樣嘅字眼，咁呢度嘅意思就係都係講緊神嗰份嘅憐憫。咁憐憫係乜嘢咧嚇？咁我哋都會我講好憐憫人啊，我哋點樣啊？其實最終嗰個最深層嘅意思就係講緊神咧唔計較人嘅過犯。嗱，神啊，即係佢同人立約係咪？即係佢永遠愛我哋。所以呢個憐憫係講緊神唔計較人嘅得失過犯，唔計較嚇，然後咧就繼續用佢嘅愛去愛我哋，去訂立嘅盟約。而呢一份嘅愛咧係一份好寬宏嘅愛嚇，好廣闊。我哋成日話神嘅愛好長闊高深嚇，係一個好寬宏嘅厚愛，或者成日話神以厚恩待我哋啊，呢份厚愛。而呢一份嘅愛嘅重點係人係唔配得呢份嘅愛。
而咧，當我哋睇翻，其實特別係最後嗰個字 Raham 嗰個字，其實講緊我哋嘅神咧係一個充滿住情感、充滿住憐憫嘅神嚟嘅嚇。即係縱然我哋可能喺聖經裏邊好多時候都問：哇，乜舊約裏邊點解個神咁好似好殘酷咁樣啊？其實講到最後，神話其實佢當你睇翻佢嘅屬性嘅時候，佢真係一個充滿住情感、充滿住憐憫、憐恤嘅上帝嚟嘅嚇。咁我哋話神咧憐憫啊，憐憫對人嘅憐憫就係唔計較人嘅過犯啊。咁如果我哋睇翻咧出埃及記嗰度喺度講憐憫，有冇一啲神憐憫人嘅例子咧？咁我諗我哋都記得，當神聽到呢個以色列民佢喺為奴之地係咪好慘啊？佢哋喺度呼求啊！我哋好慘啊！救我哋啊！我哋而家做奴隸啊！當神聽到佢哋嘅呼求嘅時候，神回應佢哋係咪啊？然後咧就揾人帶佢哋離開埃及，就叫摩西嚟帶佢離開埃及。咁縱然我哋見到哇出埃及嘅唔係好精彩啊！哇一路咁去離開呢個埃及地，好多嘅事件，甚至乎一啲神蹟奇事。但係咧去到摩西一行開嘅時候點啊？佢哋做咗啲咩件事啊？係啦，佢哋拜金牛犢，佢哋做咗一隻金牛出嚟代替咗神。如果我哋話，我哋唔可以話我哋自己神啦代入但係譬如你有一個朋友，佢咧呼天搶地好慘啊，係咪？你有冇試過幫人啊？幫朋友咁佢咧就好慘。你幫我啊，你幫我啦。咁你好啦，你就幫佢啊。幫下，然後有一日金牛犢，即係即係有第二個人或者去揾第二個人代替咗你，或者佢背叛你當你冇到，你會點啊？你會點啊？冇所謂，你真係好大量啊！但係我諗一般嘅人都會嬲啦，係咪啊？一般嘅人都會話有冇搞錯？然後我哋可能就會話你咪使旨意，我再幫你啊，係咪啊？下次佢再嚟唔好搞啦多謝，係啦，喺度啦，係啦。咁樣我哋咧就會諗睇原因啦，當然啦係睇原因啦。但係而家講緊嘅原因就係佢係無理嘅背叛你，係咪咁所以我哋就話其實，但係我哋見到啲人縱使係咁神仍然係繼續帶佢哋離開埃及。神冇計較人嘅過犯冇計較嗰啲喺度呼求佢要佢帶佢離開呢個地方嘅人反而仲做一隻金牛出嚟，金牛犢嚟到去代替佢但係神冇計較，仍然帶佢哋離開埃及。咁呢個就係一個憐憫嘅好好嘅例子神冇計較，繼續用佢寬仁嘅愛去愛人。咁喺新約聖經裏邊咧，憐憫咧就有一個希臘文 Charis 表達啦咁咧翻譯出嚟咧就係恩典。我哋成日都話好有恩典啊，係咪啊？即係呢個字我哋成日都見到啊。咁其實最深嘅意思都係講緊咧同呢個嘅舊約嗰度一樣係一個赦免一個過犯罪嘅人，唔計較佢嘅過犯而唔計較過犯之餘咧，仲咧係白白嘅賜予一份禮物俾人而咧呢一個嘅係完全出乎人意外嘅，係出於神嗰份嘅慷慨厚愛，而重點都係講緊呢一份嘅愛，呢份嘅禮物係人基本上係唔配得嘅所以呢個就係講緊憐憫，真正嘅憐憫就係唔計較人嘅得失過犯，甚至乎送份禮物俾佢，對佢好咁呢一個，當我哋咁樣去睇嘅時候，其實我哋成日話我哋特別咧，我哋教會都好中意做一啲外展幫助人。我哋成日都話憐憫咁係咪啊？即係我哋可能即係將個憐憫咧個睇法就係話啲人有啲需要可能佢係金錢上面物質上面嘅需要或者各樣，我哋咧就去幫助佢，咁我哋就係一個憐憫咁啊。但係其實最深層嘅意思，憐憫係講緊神唔計較人嘅過犯咁並且送禮物俾人。咁呢一個其實講到最後，我諗大家都會記得約翰福音3章16節我哋一齊，其實你識背又可以背唔俾我哋一齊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呢個就係憐憫。神冇計較人嘅過犯，係咪啊？
甚至乎將佢嘅獨生子白白嘅一份禮物賜俾佢哋，而呢一份禮物係人唔配，因為人冇做過啲乜嘢，而神就白白嘅將呢份禮物賜過俾佢，係俾我哋反得永生。呢段經文其實對我自己一個好大嘅提醒。當我再去到嘅時候，我心諗啊，原來其實我點樣去形容我自己咧？我自己係個咩嘅人咧？原來我係一個該死嘅人，即係咩？抵死嘅人啊！我原本係該死，因為我哋都係有罪啊。罪嘅工價係咩啊？係死嘅。所以其實我成日諗，哇！神你真係好憐憫我喎，因為如果唔係，我今日憑咩企喺度同大家講到？你唔好以為信咗主就唔犯罪啊，做咗傳道就唔犯罪喎。其實今日可能喺我生命裏邊，仍然都有好多嘢係繼續得罪神嘅，係咪啊？我哋係真係被神憐憫、憐憫再憐憫。嗱，今日你見到我可能喺度講呢篇道，哇，講就天下無敵嚇。但係我話俾你聽，可能喺我個心裏邊諗緊好多嘢，嬲緊好多嘅嘢，喺度咒詛緊唔同嘅人，都唔一定嘅嚇。或者我個思想係有啲好唔好嘅思想，大家都唔知，但係神知道啊。佢卻係唔計較我過犯。就甚至乎真係嚟到去憐憫我，所以其實憐憫係非常之重要。而我哋知道我哋原本都係不配，係該死嘅人，但係神為我哋送上一份禮物，憐憫我哋咧係好重要嚇。如果我哋唔記得我哋都係經歷神嘅憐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好難活出憐憫，因為我哋唔知道自己本來都係犯罪得罪神得罪人嘅人。咁，不如我哋彼此鼓勵下啦。我哋講話，我哋都係經歷憐憫嘅，神嘅憐憫㗎。係啊，呢樣好重要啊！我哋都係要記得嚇，我哋唔係一啲咩高高在上嘅人，我哋都係被憐憫嘅嚇。如果唔係，我哋根本就冇可能生存啦。咁其實我哋話啊，神憐憫我哋，其實佢都係好期望我哋去憐憫人㗎嘛，係咪？其實講寬恕講咗100次啦。係人都知神係喜歡我哋寬恕人㗎啦，但係我想知大家我哋點樣去做咧？做唔做到咧？咁其實神嘅心意要人去憐憫人咧，其實係好清楚嘅。我哋有睇過馬太福音18章嘅比喻，不饒恕人的僕人，大家聽過未？好多都聽過啊！我差啲有幾堂都想邀請啲弟兄姊妹上嚟講啊，因為即係差唔多係人，好多人都識呢個比喻啊。咁其實嗱，你未聽過唔緊要啊，我哋就講啦。呢個比喻就係講嘅有一個人係一個僕人，咁佢咧就爭個主人好多錢，佢啦可能生活啦各樣需要咧，佢就咧即係問個主人借咗1000萬兩銀子咁多啊。1000萬嘅意思其實即係話還唔晒啊！即係個再顯示嘅數目係幾咁嘅大，咁咧佢就同個主人講：我咧賣妻賣兒咧，主人我都咧還唔到呢筆債㗎啦，即係我還唔到啊咁樣啊咁但係啦，你還唔到個債，咁你咪嗌人哋去豁免你咯，係咪？去赦免你咯。咁呢度就講咧個主人就動咗個慈心，咁就話好啦，咁我免咗你嘅債，你唔使還啦嚇，你唔使還啦嚇。咁然後呢個故事就講話：哇！如果你係嗰個唔使還呢個1000萬兩銀子，你係咪好？哇！你做咩真係一身輕晒、鬆晒喎？係咪啊？幾重嘅擔子啊！一世壓住，本來還唔到嘅喎，但係而家忽然間唔使還喎。咁但係咧就講到呢個僕人咧就行出去啦嚇，然後行出去就見到一個人借咗佢10兩銀子嚇，就問啊，係啊，我記住你，你幾時還啊？你爭我10兩銀喎，你爭我錢喎，你幾時還啊？咁嗰個人話：我冇得還啊，我還唔到啊。係啦，大家好熟啊，連攆住佢都記得。係啦，然後咧佢就攆住佢條頸，還唔還？還唔還？咁嗰人還唔到嘛？係咪？佢係報官捉佢。咁呢件事咧就主人咧就聽到喎，咁佢就叫呢個僕人翻嚟。就同佢講，即係呢個説話，佢話：點解你唔可以好似我憐憫你一樣，憐憫欠你債嘅人？再講一次，點解你唔可以好似我憐憫你一樣，憐憫欠你債嘅人？
我聽過呢個比喻咧無數咁多次，但我預備嗰刻，好似神唔係同嗰僕人講，同我講：你點解唔可以好似我憐憫你咁樣去憐憫你覺得傷害咗你、欠你債、做得唔好嘅人？哇！我即刻真係自己要反省一下。其實聖經裏邊神留低嘅説話，唔係只係啲故事，係同我哋每一個人講，特別係同信咗佢嘅信徒講。係，所以今日唔知我哋有冇根據主嘅吩咐去做咧？咁然後嗰個人冇嘢好講，然後嗰個主人就講：咁唔該你點啊？還翻啲債先好走。哇！還翻啲債先好走，都幾嚴厲嘅喎。但係的而且確，呢個係喺聖經裏邊神留低俾我哋嘅説話。咁梗係啦，我哋就成日講係人都知啦。呢個比喻我自己都讀咗無數咁多次啦，係咪？但係點解做唔做得到咧？哇！大家即刻咁樣話，點啊？真係好難喎，係咪啊？但我哋要諗下，點解咁難咧？點解我哋覺得咁難？其實好合理啊，欠債還錢，係咪？你傷害咗我，你做錯事就應該被懲罰，係咪？都係道理嚟嘅喎。你傷害我，你做啲唔啱嘅事喺我身上，仲要我去原諒你、寬恕你，咩道理啊？真係咩道理？呢個係咩道理？即係講極都唔通㗎嘛，係咪啊？所以我哋話公平公義喺邊度？係咪啊？我哋成日都係一個咁公平咩？你唔還錢嚇？你得罪人，但係你仲要得赦免嚇？有冇公義啊？但係追求公義、公平係啱嘅喎，係咪？咁點咧？即係棘住晒啦，搞唔掂啦。咁我哋又，我覺得神好憐憫啊，知道我哋真係搞唔掂啊。咁佢俾啲比喻我哋咧，就繼續去睇。我哋咧就睇路加福音15章浪子嘅比喻。哇！呢個仲熟係咪啊？個個都可以上嚟排隊講一次嚇，係咪啊？大家都識喎呢個浪子比喻。但浪子比喻講乜嘢？呢個爸爸有2個仔，係咪啊？一個就好乖嘅，成日守住喺身邊，幫佢做晒啲嘢，守住佢啲產業。另外一個就放蕩不羈嘅，係咪？咁然後就有一日就去同佢阿爸講：阿爸，分家產啊，俾我出去。喂，咁樣，個阿爸就真係分咗俾佢。咁結果佢就真係揮霍無度啦，出到去啦，咁啊就使晒啲錢啦。咁原來去到一個位咧，就真係慘過乜咁啊！真係要食，差唔多要去到嗰度食豬潲嗰個位啊，係咪啊？咁原來佢就忽然間喺個位，佢就諗起，哇！其實我喺屋企個工人食啲嘢都好過我而家食㗎啦嚇。咁佢就諗啊，我都係翻返去阿爸嗰度啦咁樣。佢翻去同阿爸講啊，真係得罪神啊，得罪人，得罪你啊咁樣啦。咁如果你係個阿爸嚇，你有個咁嘅仔啊，佢依家咁樣翻嚟啦，你會點啊？哇嚇咩啊？30道門啊，係啊，30道門，呢個衰仔嚇嚇真係好點啊？想係咪啊？你今日你想點啊？咁啊係啦。咁但係咧，聖經裏邊，我諗呢個係好正常嘅反應，係咪？我哋好多人都會係咁樣諗啦。你冇搞錯啊，仔！你真係雖然你我仔啫嚇，但係呢度聖經裏邊卻話呢個父親衝出去喎，哇仔咁樣喎，然後咧仲見到佢翻嚟咧，仲係咁錫佢，又連連親嘴話嚇。喂，點解個仔？如果你係個仔，你都明明諗住都會俾你省㗎啦，係咪啊？嚇，點解阿爸咁嘅？衝出嚟錫我嘅啊！然後咧仲要俾戒指啊，俾鞋啊，俾件袍佢着喎，咩意思啊？恢復翻佢係個仔嘅身份喎。唔單止喎，仲要咧叫人劏隻肥牛喎嚟到慶祝喎。哇！如果你係個仔，哇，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啦，係咪啊？哇！做到咁多錯事，阿爸咁仲撲出嚟錫我幾啖喎咁啊！
咁當然如果你係呢個浪子，你梗係好開心啦嚇。但係呢個比喻裏邊大家都知啦，仲有個大仔噶嘛。咁大仔講咩啊？阿爸，我喺你身邊咁乖，你錫都冇錫過我，羊都冇為我劏隻，你為一個咁樣嘅大逆不道嘅仔劏隻肥牛？阿爸，你好唔公平，係咪啊？有時候咧，我哋喺屋企都可能，或者喺唔同嘅地方都會可能覺得自己係個大仔嘅。你見到啲人咁唔公平嘅，係咪啊？點解明明我咩咁？啲佢會得到更加好嘅對待啊！好多時我哋都會係咁樣啊，都係咁諗啊。咁其實呢一個比喻係想講啲乜嘢？佢唔係要我哋去睇呢個爸爸係咪公平，佢係要讓我哋知道乜嘢係憐憫。憐憫原是給不配的人。呢個仔做盡一切所有不配人對佢好嘅事，佢根本係唔配人去原諒佢白白。但係憐憫嘅意思就係冇計較佢嘅過犯，白白嘅原諒佢，白白嘅接納翻佢。呢個嘅浪子嘅比喻係講緊乜嘢叫做憐憫，唔係話個仔冇做錯事。咁我成日諗，咁呢個故仔要我學邊個啫？學阿爸？學個仔？學個大佬？學邊個啫？係咪啊？學邊個？學主耶穌。係啊，但係個角色裏邊冇主耶穌喺度，三個人裏邊係啦。其實神係話俾我哋聽，我哋每一個都係個細仔嘅。我哋每一個都係個細仔。我成日諗翻我自己未信耶穌，我哋信耶穌都有個過程噶嘛，係咪嚇？即係我記得我未信耶穌嘅時候，我都成日同弟兄姊妹分享，我好驕傲，話俾你聽，好似好唔驕傲，實際上好驕傲。點解啊？人哋同我傳福音，信上帝好啊，你咪叫你個上帝出嚟睇下咯。你叫佢出嚟去顯現，話俾我聽佢係上帝喎，我咪信咯。哇！叫上帝出嚟喎，真係沙膽係咪？呢個我沙膽啊，但我驕傲啊嘛。你要我信你㗎，你俾我睇下你係唔係先啦？係咪啊？哇！但係我唔知嗰刻，我唔知自己咁驕傲嘅喎，我幾得罪神啊！呢句説話係咪啊？然後人仲有唔好淨係講呢啲啦。平時得閒做下嘢，講下大話，係咪啊？掩飾下。憎人啊，妒忌啊，乜都齊啊，係咪啊？其實睇翻自己幾污穢啊！但係當我信耶穌嗰日，當我同神講我願意認罪悔改，當我願意翻去你身邊，我嘅神向我連連親嘴，即刻接納我。俾翻我女兒嘅名分，天使天軍都拍手掌歡迎我。我哋係咪每個人都係個細仔啊？其實我哋每一個人，當我哋睇翻自己有幾咁嘅拗教嘅時候，唔好話人哋係點，你睇下自己啊，你就會發覺神對我哋嘅憐憫係好大。我哋都係經歷咗上帝嘅憐憫，我哋都係拗拗教教。呢個就係神帝嘅憐憫。但係乜嘢叫做憐憫？咁而當有憐憫嘅時候，我哋睇翻呢一個浪子嘅比喻，咁公平咧？公義咧？好啦，你講憐憫啦，係咪？咁公平咧？公義咧？上帝有冇公平公義？咁喺呢個故事裏邊，你點睇到？係咪好分裂㗎？呢個故事就講呢樣啦，就冇公平㗎啦。嗰個故事講公義就冇憐憫㗎啦，係咪咁啊？上帝係咪分裂㗎？即係一時就公義，一時就憐憫啊！我哋一齊讀彌迦書6章8節。我哋成日曲呢句正經啊，係咪啊？我哋一齊讀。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神同行。
神一再嘅話俾我聽，佢係公義嘅。公義係乜嘢啊？當我哋今日仍然能夠，即係如果一個人啊未去悔改嘅時候，佢仍然係得唔到個救恩，係咪？其實我哋今日神愛我哋，但係唔係因為佢嘅愛，以至到我係變咗冇罪，我仍然係有罪。神不以有罪為無罪，呢個係神嘅公義，係咪啊？所以今日如果一個人唔悔改，佢仍然得唔着呢份救恩，佢仍然係神會有個審判，係咪？但係喺公義嘅同時，神話係啊，呢班係罪人，但係我卻有憐憫，我選擇唔計較。呢個就係憐憫啊！而呢份嘅憐憫行公義，要存謙卑嘅心。謙卑嘅心係一份好重要嘅基礎。點解啊？就係話我哋都要知道，我都係被憐憫。當我去行公義嘅時候，我都會同自己講啊，我自己都會犯錯，係咪啊？只不過人哋犯緊呢個錯，我又犯第二個錯，但係我就不停咁話人哋犯錯，但係我冇知道其實喺我嘅錯處上，神都憐憫我，以至到當我哋有呢份嘅謙卑，我哋知道啊，其實我哋都只不過係被憐憫嘅人。我唔係一個啲咩道德高地嘅人，我唔係一個完美嘅人，所以我哋知道其實我哋係唔能夠坐喺上帝嗰個審判席上去審判人。而我哋就開始唔會咁容易去自義啦，唔會咁容易去發脾氣啦，喐下咧就去指責人啦，甚至乎搲住人哋嘅錯處唔放，因為我哋自己都係被憐憫。如果人哋搲住我嘅錯處，如果上帝搲住我嘅錯處唔放，就冇呢個救恩。我哋今日就唔能夠得救，我哋今日就唔能夠返返神嘅身邊。所以行公義，我哋要行公義。但係同時記住要好憐憫，要有一個謙卑嘅心，知道自己都係被憐憫，以至到我哋能夠與我哋嘅神同行。所以咧，弟兄姊妹啊，我哋真係需要神嘅幫助，讓我哋睇清楚係我哋自己。所以呢刻我唔知大家咧心裏邊啊，或者喺我哋嘅經歷裏邊嚇，其實憐憫係要不斷嘅。我想話俾大家知，可能你話唉，我已經饒恕咗一啲人啦，咁啊，唉或者你未饒恕到咧，但係你會日日都遇到新事㗎，係咪？你日日都遇到新嘅人喺你面前，都可能會得罪你㗎喎，係咪啊？所以你個憐憫真係要不斷咁樣啊嚇！你要成個人都要變得好憐憫嚇，好似我日日都喺度有啲嘢得罪神啊，神都不斷咁樣去憐憫、去寬恕我。咁不過咧，除咗我哋講緊，即係話我哋去饒恕一啲得罪我哋嘅人啊，或者我哋覺得唉，令到我哋咧好硬啊，即係傷害咗我啊，欠我債啊，你真係一世欠我債啊，咁嗰啲嘅人咧，其實憐憫都可以喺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嘅每一個日常生活裏邊嚟到去活出嚟。最近我話自己一個好大嘅反省，就係咧，其實我哋遇到一件事啦。咁話説咧，我哋咧就一班嘅同福堂啊，好中意祝福社區噶嘛，係咪？咁我哋喺大坑都祝福社區嘅喎。咁我哋有一樣嘢做嘅就係，當個社區裏邊咧有一間新嘅餐廳開啊，我哋咧就會去祝福啦。咁我哋就會去到幫襯佢哋啦，即係支持下啦，然後認識下個老闆啦。咁啊就即係去希望建立嗰個關係喎。咁啊最近有一間餐廳就開咗，早幾個月㗎啦已經。咁咧就一班同工咧知道啦，又好開心啦！哇，有新餐廳去啦，咁我哋就一班人去支持佢啦，去認識佢啦，咁啊去到大家知道而家有用 QR code 落單嘅嘛，係咪？咁我哋就用 QR code 落單啦。哇！點知落完單之後翻嚟，哇，唔係嘛咁樣，即係你嗌呢樣嘢就嚟咗另外一樣，嗌意粉就嚟咗飯，即係總之你就一路食一路咧，即係本來大家好開心傾偈嘅，然後之後就越嚟越冇聲啊，係。個樣都變晒啦，咁然後咧，即係個個都喺度睇下邊個出聲先啦，咁樣即係成班同學都唔出聲啦。但係咧個樣好似冇嘢咁，但係個心大家都係咁樣啦。咁然後到最後咧，竟然咧食晒咧，仲有一份未嚟，
即係其他人食晒，咁你係咪真係想拍台啊？嚇！咁但係咧好感恩，嗰陣時聖靈提醒我哋咧，我哋最終係冇人出聲嘅嚇，冇人去唔該叫你嘅經理嚟咁樣嚇，冇人冇喎。咁好啦，咁然後食完啦，咁我哋就落去埋單啦，咁樣咁啊見到個老闆喎，哇！見到老闆即刻基督徒上身，即刻問候佢，係咪？即係我哋就喂，我哋係嚟問候人噶嘛，我哋嚟支持人噶嘛，我哋真係問候嘅嚇。咁我哋就問候啊，你哋歡迎你啊，阿老闆，你老闆係咪啊？啊，即係你哋嚟呢度開餐廳啊？點啊點啊？我哋就隔離同福堂啊，咁樣咁啊。你知我哋係咁樣啊，係咪？成日都好似基督徒上身就會咁噶啦，懶有愛心咁啊問候人啦。咁好啦，咁然後佢話：哎呀，你點翻？而家你哋做成點啊？咁然後最後咧都即係傾偈之後，最後都講：你哋啲單咧好亂喎，咁樣嚇，即係都不忘即係都講下啦，係咪？咁佢就：哎呀，真係多謝你哋頭先咧冇發嬲，我哋真係好亂啊！真係好多謝你哋咧冇拍台啊，冇走啊，咁樣仲食晒餐飯咁樣。哇！然後我哋話：真係多謝主，冇叫我哋發嬲啊！我哋都餐係拍台啊，兩張話俾你聽，係咪？但係感謝主嗰刻。我哋冇做啊！然後佢話：你哋真係好啊！其實話俾你聽，原來我哋冇諗過咧，開檔之後咧，嗰個落單系統竟然冧咗。佢話原來咧嗰啲員工係全部都新，佢哋搞唔掂啊，亂晒啲嘢嚇。佢話真係好多謝你哋，好多謝你哋咁樣包容接納我哋啊嚇！我話真係多謝主，我哋都即係個心即係挫一挫下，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一般嘅我哋會翻到去 office 話俾人聽，呢間唔使再去，係咪啊？唔掂啊，服務唔得啊，再衰啲想寫上 social media 嚇，呢間嘢評分零嚇，因為服務態度太差，服務唔得，會唔會啊？但係如果我哋係冇去了解佢發生咩事。其實我哋係祝福佢執笠啊，係咪啊？咁佢，然後我哋就話基督徒又上身啦。你有問題啊？我哋為你祈禱啊，為你祈禱，祝福你嗰個系統咧就快啲好翻啊，等你咧可以做翻生意順利咁樣嚇。然後佢話：真係多謝你哋啦，多謝。然後我哋就話：我哋會繼續嚟祝福你咁啊！嚇，你哋會繼續嚟啊？係咪？佢都諗住你即係唔唱衰佢都寫衰佢啦，係咪？佢話你真係會再嚟啊咁樣。咁我哋講過算數嘅，係。咁我哋就真係再去。雖然佢都有啲亂，咁當然我哋用無比嘅愛心憐憫，真係冇捉住佢嘅錯處喎。我哋嚇。咁咧就去繼續去。然後佢就話：哇！你哋真係嚟。然後去多幾次咧，佢就話：俾個折頭你。喂，你喺九龍東嚟嗰陣。佢話：我俾9折你哋同福堂，你哋真係好啊咁樣。哇，9折喎！我哋唔使自己拗喎。好多時我哋去到喂同你熟咗，俾9折你咁樣喎，係嘛？我哋會咁噶嘛，係咪？好似仲引以為榮，我哋拗到9折啊咁樣喎。咁但係後尾嗰刻唔知就聖靈提醒我哋，然後我哋就話：都係唔使啦。其實你而家咧需要嘅係生意啊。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慳10蚊8蚊，但係可以祝福到你，其實唔係更好咩？係咪？佢直情係呆咗。你哋班人咩人嚟嘅？當所有人最希望我入嚟食晒嘢唔使俾錢，你哋班人係話連折都唔要。當所有人會不停咁批評我哋唔掂，想我哋死，你哋班人話嚟祝福，再嚟幫襯支持我。佢話：你哋同福堂班人真係好。我想話俾你聽。唔係神嗰刻嘅提醒，我哋同出邊嘅人係冇分別。我哋感恩。當佢話同福堂，你哋班人真係好。同福堂3個字代表乜嘢？基督徒。所以話對我嚟講係個好大嘅反省。我哋有時以為我去俾錢幫襯你，咪叫做祝福你咯，係咪？你要生意啫嘛，你要錢啫嘛，我咪嚟幫襯你咯，俾錢你咯，係咪啊？但係
佢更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同佢嘅有冇拍台係點樣見到一個基督徒所謂嘅愛係啲乜嘢？愛唔係淨係俾啲錢你，然後話俾你聽，我係基督徒消費者。但係我哋人就係咁啊，係咪啊？通常我都會企喺自己係消費者嗰個位，但係我哋要記得，其實每時每刻我哋都係一個基督徒，係經歷過上帝憐憫嘅人。所以當呢個餐廳經歷緊一個好大嘅艱難嘅時候，我哋唔係追住佢嘅錯處唔放過佢，而係佢會見到，咦？呢個真係我嘅鄰舍，唔係一班消費者。基督徒係唔一樣嚇，所以我哋感謝主啦，即係讓我哋能夠喺呢個社區裏邊仲打大個旗號，一行入去就我哋隔離同福堂啊咁樣嚇。如果我哋唔係好好地做好自己，同福堂呢3個字只會令人覺得好討厭，因為人對教會教徒，你哋話你哋有愛心㗎嘛，只會令我哋嘅行為變得更加討厭。我哋嘅名係咪啊？所以咧，神咧祝福我哋啦。咁其實喺呢一個嘅憐憫嘅學習裏邊咧，我都發覺原來咧神俾我哋憐憫咧，亦都幫助我哋有一份嘅建立一份同理心。而呢份嘅同理心咧，真係可以幫助我哋去愛人嚇。我哋一齊讀路加福音10章27節。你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愛主你的神，又要愛鄰舍如同自己。哇！另外一句咧，大家都50%以上嘅人都識背嘅聖經，係咪啊？我哋話神要我哋盡心、盡性、盡意愛佢。我哋成日翻嚟敬拜啊，我哋做好多嘢啊，我哋都顯示同神講啊，我好愛你，我愛你。神話係啊，你愛我，亦都同時同樣重要就係愛人如己，係咪？咁但係大家，我成日問自己啊，或者我問弟兄姊妹，你有冇愛人如己啊？你有冇愛人如己啊？一時時咯，嗬？點解一時時啫？愛人如己容唔容易啊？真係好難咯，係咪啊？原因唔係你唔想啊，但係你有時你都唔知點愛佢，係咪啊？或者你同佢講啲嘢，佢唔覺得你愛佢咯。啊！但係呢一個頭先嗰個嘅學習，就係原來我哋發覺，當我哋唔去淨係睇到人哋嘅錯，即係譬如佢個服務亂咗啊，我唔去找住，然後我真係去關心佢，同佢傾偈，我就開始明白佢嘅難處。我開始明白佢遭遇緊嘅乜嘢會令到佢嘅服務變得咁差。然後我哋就去關心佢，然後我就有嗰份同理心，我可以企喺佢嘅位置嗰度，開始去明白點解佢哋會喺呢刻做得咁差。然後我就可以真係為佢祈禱，我真係可以支持佢，同佢渡過呢個嘅難關。然後當我哋有呢一份心嘅時候，我哋真係可以起碼俾人感受到我哋係愛佢，而我哋亦都因為企喺佢嘅位置感同身受嘅時候，我哋懂得愛人如己。我哋咧繼續睇啦嚇。其實喺呢個嘅路加福音10章，神用咗撒瑪利亞好撒瑪利亞人嘅比喻，講到同理心。同理心同同情心有咩分別？弟兄姊妹，你有冇同情心啊？我諗基督徒100%都非常有同情心嘅，係咪啊？我哋話我哋有愛心噶嘛，我哋見到啲事情哇唔好，我哋就哇好同情啊。但係弟兄姊妹，你有冇同理心？個分別係乜嘢啊？我哋睇翻呢個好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啦，又係全世界都識噶，係嘛？即係你有講話用乜嘢講啊？咁樣有一個人就俾人咧就打喺去一個地方嘅路程裏邊咧，就遇到賊，咁啊俾個賊咧打到一仆一碌咁咧就瞓咗喺地度嚇。咁咧就話咧有3個人咧就行過嘅啊。咁呢3個人係咩人咧？第一個係祭司嚇，祭司飽讀律法嘅喎。第二個係利未人，利未人即係咩啊？好似我哋今日呢啲咧，即係侍奉啊，喺聖殿裏邊咧服侍嗰啲人啊嚇。然後第3個就係撒瑪利亞人。咁聖經裏邊呢個故事就講呢頭2個人咧
都係行過，祭司同利未人行過，唉，俾人打成咁。不過唔係好得閒嚇，繞道走咗。只有第三個好撒瑪利亞人，又係俾人睇唔起嗰啲人嚇，俾啲祭司啊、利未人啊睇唔起嘅人，就咧行過。然後神話呢個人動咗個慈心。弟兄姊妹，如果你喺街度跌倒啊嚇，你或者受咗傷，你想側邊啲人點啊？扶你啊，係咪啊？你想唔想去望下你？然後你真係慘，然後行咗去。你要話喂，救我啦，揾人幫我帶救狗得唔得啊？係咪咁啊？嚇！然後嗰個撒瑪利亞人就係咁樣做。佢見到嗰個人瞓咗喺度，救我啊！嚇！所以佢就動咗個憐憫嘅心，佢就將佢為佢咧嚟到去包紮傷口，幫佢咧，甚至乎用佢隻驢仔將佢咧就運去個客棧啊，然後幫佢俾錢，叫個客棧照顧佢，因為佢要離開，亦都知道嗰個人冇辦法嚟到照顧自己。所以我哋見到其實點解用祭司同利未人咧做一個例子，其實咪指住我哋講咯，係咪啊？我哋呢啲讀聖經嘅人，我哋呢啲服侍神嘅人，係指住我哋嚟講。我哋咧只會高高在上，好多時候我哋用啲道德判斷，有聖經又點啊？即係哇，成腦都係呢啲嘢。但係去到真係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哇，個頭好大，隻手好細嘅，唔會幫人嘅。但係反而一啲人，神話佢有憐憫之心，佢就會感同身受，然後出手幫人。有同情心同有同理心最大嘅分別就係有同理心嘅人係會有行動嘅，係因為佢回應到嗰個人嘅需要，然後佢係有行動，讓嗰個人感受到嗰份愛、嗰份嘅關心。呢個係嗰個嘅分別。唔知大家即係有冇呢份嘅憐憫嘅心、同理心咧？咁其實我話我自己好多嘅反省，就係其實喺我同 Ronald 嘅生活裏邊咧，我哋都有好多反省嘅。就係咧，大家咧都知道識熟我哋嘅咧，都知道我哋好中意去旅行嘅，係咪？咁我哋其實都冇乜其他嘅嗜好嘅，只係喜歡真係一放假嘅時候真係出去放空一下，就去睇下四周圍嘅事物，亦都增廣我哋自己嘅見聞咁樣啦。咁我哋就去旅行啦。咁啊去 Ronald 咧就係一個好活躍嘅人，即係佢性格同我簡直係天圓地設嘅。我啊最好就匿埋喺屋企睇書7日咁唔喐咁樣啦。但係佢又玩嗰啲過山車，哇！呢啲都唔啱我玩啦。但係佢就哇好刺激，好刺激，真係好就會去玩嘅。咁大家有冇去旅行去過一啲即係去一層好高嘅大廈啦，100幾層咁嗰啲啦，然後可能喺100樓嗰度咧，就忽然間地板有一個地方變咗玻璃嘅，即係透明嘅。你有冇去過啊？哇！有好多人都去過。你去嗰陣時，你係踩出去啊，定係你會點啊？喂 Ronald 見到呢啲咧，就我哋俾錢上去啦，好開心啊！然後佢就哇咁啊企出去，哇好開心啊咁樣喎。哇！然後佢就喂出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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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我真係我唔得啊！你知唔知咩叫做發酸啊？即係雙腿，我真係感受到嗰種發酸。然後佢叫我行出去，我行到未行到去邊，我隻腳已經軟係要彎曲啊！真係唔得啊！好驚啊！我畏高啊！好驚好驚！但係話嘿咁渣㗎，出嚟啦！嘥錢啊！俾咗錢上嚟，嘥晒錢。唉，真係咁冇用咁樣。喂唔得喎！我真係好驚。弟兄姊妹有冇人同你講好驚？有時好多人，然後你會點答啊？唔使驚啊！有乜好驚啫？喂，我真係好驚喎！但係我哋係牧者嚟㗎啦。我同 Ronald 講，其實點解會有咁樣憐憫唔到人啊？一個唔會畏高嘅人，係唔會明白畏高嘅人係有咩感受。點解佢行唔到出去？一個 IQ 150嘅人係唔會明白一個 IQ 80嘅人點解答唔到一啲問題。一個讀書好叻嘅人係唔會明白點解我讀極都唔入到腦，係咪啊？
但係就不斷咁樣捉住你嘅軟弱錯處，唔掂啊你，冇鬼用啊咁，係咪啊？喂，我哋成日都係咁噶喎。但係我同 Ronald 都反省咗啦。我同佢講，其實嗰刻我真係好想你行出嚟同我講，我明白你好驚，嘥錢都冇所謂嚇。我相信喺佢呢份嘅愛裏邊，可能終於有一日我會行到出去。但係喺佢咁不停咁樣指責我唔掂嘅時候，我話俾你聽，我呢一世都行唔到出去。所以我話好大嘅反省，基督徒唔代表有同理心，因為同理心唔係天生得到噶嘛，係咪？我冇經歷過你嘅痛苦，我點知你有幾痛？有啲人頂尖會同你講，我好痛啊，我好辛苦，唔使咁辛苦，靠住神冇問題。我哋最中意用呢句答人噶啦。咁當然呢個係真理啦，但係你都要明白下，佢真係有幾痛苦。但係你冇經歷嗰份嘅痛苦，你唔知道佢真係好痛苦咯。但係有憐憫嘅心，唔好淨係話佢冇用、軟弱、唔信靠神、唔掂，而係佢真正人心裏邊嗰份嘅軟弱，係需要憐憫，需要有同理心，以至到你先至能夠企喺佢個位置裏邊嚟到扶佢，嚟到愛佢。好似神知道我哋嘅軟弱，其實最大嘅同理心嘅學習係學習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啊！佢喺天上噶，係咪啊？但係佢卻道成肉身嚟到呢個地上面，經歷人生，甚至乎經歷最殘酷嘅酷刑、十字架，最痛苦嘅事情、最羞辱嘅事情，耶穌係經歷過晒，所以佢係明白乜嘢係痛苦，乜嘢係羞辱。當我哋喺痛苦裏邊係幾辛苦，當我哋喺羞辱裏邊係幾辛苦，係咪啊？所以佢話佢要嚟醫治，佢要釋放，佢愛我哋，憐憫我哋，唔使等我哋永遠喺嗰個嘅處境嘅裏邊，係咪啊？其實今日冇時間去講啦，你大家可以翻去睇下咧，耶穌咧嘅喺地上面去喺度生活嘅時候咧，佢點樣對人啊？有一個好特別一個好大家都熟悉嘅另外一個故事，就係呢個嘅撒瑪利亞井旁撒瑪利亞婦人故事，大家又識啦，又真係可以講啦。其實呢個故事講乜嘢？呢個嘅女人係一個俾人鄙視嘅女人，係咪？俾人睇低佢呢個好卑賤啊，甚至淫亂啊，好唔掂一個女人，道德敗壞啊，即係已經俾人哋係咁樣去 label 咗佢嘅。唔知喺我哋身邊，你有冇一啲咁嘅人？有啲人已經覺得哇，呢個人好唔掂，好咩？我想問我哋係點樣對呢啲人？耶穌佢係專登兜路行去撞到呢個人。可能我哋喺身邊有呢啲人，你會點啊？避開佢啊？唔想同佢接觸呢啲咁衰嘅人，不肖我一望，係咪啊？耶穌係專登兜路去遇到呢個人。然後長話短説，喺佢同佢嘅對話裏邊，冇一句道德嘅批判，話你唔掂，你犯罪，你奸淫，你乜乜乜，係咪啊？反而佢仲同佢講：我口渴，你俾水我飲。對於呢個婦人，只係夠膽喺烈日當空冇人出嚟嘅時候嚟打水嘅，因為怕人哋歧視嘅眼光，因為佢心都好受傷，係咪啊？我被人歧視，我根本就冇地位行出嚟。但係神耶穌同佢講：俾水我飲，係對佢一個好大嘅尊重，因為猶太人係睇唔起撒瑪利亞人，甚至更唔好講佢係一個俾人已經係 label 咗係一個唔掂卑賤嘅人。但係就係嗰份嘅憐憫，神冇指住佢你呢個唔好嘅婦人，但係之後嘅對話都係好溫和，冇講一句你係犯罪。所以其實我哋嘅主耶穌就係咁樣去憐憫每一個人，唔係就咁捉住人嘅過犯睇到人，而係咧點樣能夠將每一個人去恢復，從罪裏邊能夠悔改。最終呢個婦人係點樣啊？佢悔改咗，
唔係喺一切嘅指控底下去悔改，而係喺耶穌對佢嘅愛、接納、包容同埋憐憫底下佢悔改。所以弟兄姊妹，求主幫助我哋啊！我哋係同呢個世界唔一樣嘅。當好多人一齊去指責一個啲人覺得佢好不堪、好差嘅人，我哋嘅耶穌係憐憫佢。最後我哋讀雅各書2章13節，我哋一齊讀。憐憫原是向審判誇勝。呢度嘅審判唔係講緊你得唔得救嗰個嘅審判，因為得唔得救係真係你係要悔改信耶穌，係咪？呢度嘅審判係講緊當我哋最後有一日天，我哋都會嚟到主嘅面前見主面嘅時候咧，嗰個嘅審判為我哋咧一生咧所做嘅事，係我哋一生嘅過程嚟到去接受呢個嘅審判。呢度就講到話就係嗰個審判點解為之憐憫原是向審判誇勝咧？因為當到嗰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其中一樣可能主問嘅就係你有冇用我憐憫你，好似我憐憫你一樣去憐憫喺你覺得得罪你嘅人？你喺呢個嘅一生裏邊有冇活出呢一份嘅憐憫？係啊，咁到時我好希望我哋講嘅就係話主啊，有啊，而唔係帶住一個數到100人、200人嘅 list 啊，話邊個得罪我，邊個咁啊，然後話主啊，嗱，其實我唔原諒咧，係因為佢咁啊，佢咁啊，佢咁啊，佢一間嚟到你面前，嗱，你嗱記住啊，審判佢啊，嗱，叫佢咧唔好俾佢入天堂啊，咁啊，我哋會咁噶嘛，係咪？然後神話哦，你講好啦，咁叮叮啊得啦，你可以翻出去啦。我哋盼望我哋唔係咁樣咯，而係咧藉着憐憫喺我哋一生活出嗰份嘅憐憫，向最後嘅審判誇勝。Amen。好，我哋一齊起立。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啊，徹底嘅轉化。但係咧，我發覺啊，原來講真係好容易，就係做。不過我好想點解我會分享呢樣嘢？我覺得我哋都係一班認真嘅信徒，都係好想活出嚟。所以咧，我同自己講，我希望自己咧唔好成日，尤其是而家要站講台，就講就天下無敵。到我自己講完行翻落去，絕對有心無力。其實都冇意思哦。但係咧，頭先我哋敬拜一首詩歌，最後好好係冇難成嘅事，係冇難成嘅事。我哋係真係可以成為一個活出憐憫嘅人，我哋係可以。而神邀請我哋，因為喺呢個世界上面，再冇人能夠眼見到耶穌，係咪啊？我哋今日耶穌升咗天啦，冇人能夠再遇到呢個肉體一個嘅耶穌，但係我盼望人能夠喺我哋嘅身上面真係見到耶穌。呢個係我最盼望。你行一生基督徒，我盼望我哋能夠竭力嘅，靠住神嘅力量改變聖靈嘅工作，嚟到去讓我哋成為呢個愛嘅延續。Amen。好，我哋最後用呢首詩歌嚟結束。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猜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我哋望下隔離啦，因為有你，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甘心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耶穌的愛激勵我，敞開我的生命，讓自己成為別人祝福。耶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我，我們一起
向世界活出愛。係啊，主啊，都係翻去嗰句，你話要我哋咧，即係成為咧人嘅別人嘅祝福。係啊，主，當我哋知道主啊，你原諒我哋嘅過犯，或者係我哋喺生命裏邊行人生跌跌碰碰，我哋得罪好多人，得罪好多嘅神你嘅事，你原諒我哋嗰種被原諒嗰種嘅輕省，嗰種嘅快樂。主啊，我盼望你幫助我哋，同樣能夠讓得罪我哋嘅人，唔係話佢哋冇犯錯，唔係話佢哋冇做錯事，唔係你話主啊，我哋係點去扭轉，而係主啊，你就話好似你咁樣去原諒我哋，白白嘅嚟到去寬恕我哋，俾我哋經歷，我哋唔再被罪、被控訴嗰種嘅輕省。但係主，我哋知道你係嗰位公義嘅上帝，所有嘅嘢去到最終，你有你嘅審判。但係喺我哋行喺地上面呢一生，我哋遇到好多嘅人，好多嘅事。但係主，你話叫我哋記住，因為主你放過我哋嘅緣故，因為你憐憫我哋嘅緣故，因為你唔時常找着我哋嘅錯處嚟到控訴我哋嘅緣故。主啊，因為你呢份嘅愛，你嘅真實，你嘅真理，我哋對你嘅愛，對你嘅尊敬，對你嗰個信服。主啊，我哋話幫助我哋都願意能夠喺呢個地上面，唔係成為一個成日找人錯處嘅人，或者見到人哋嘅錯處找着不放不停嘅控訴嘅人。主啊，幫助我哋。弟兄姊妹，我都鼓勵我哋將我哋手擺喺個心上面。呢個代表我哋話主啊，願你嗰份憐憫進入喺我哋嘅心裏邊，讓我哋更深嘅主啊去經歷，我哋只不過都係被憐憫嘅人，以至到喺呢個地上面，我哋懂得點樣去憐憫同樣需要被憐憫嘅人。主啊，我哋真係好需要生命裏邊一個極大嘅改變，我哋嘅心需要改變，我哋整個人，我哋行事為人都需要改變，以至到我哋能夠喺呢個地上同你同工。主，讓人藉住一班叫做基督徒嘅人見到主耶穌基督，見到主耶穌基督嗰份嘅憐憫，嗰份嘅救恩嘅寶貴，更加明白乜嘢叫做愛，咩叫做愛，咩叫做赦免，咩叫做憐憫。主啊，我哋就係咁樣將我哋自己去交俾你，你要祝福我哋，俾我哋行出呢個嘅禮堂之後，我哋唔係只係咧將主你自己嘅話語擺喺個腦度，而係喺我哋生命裏邊每天好自由嘅、自然嘅流露出嚟，讓呢個地上面都散發住耶穌基督嘅香氣。主啊，我哋話唔係淨係祈禱叫你改變呢個世界，係求你改變我哋，讓我哋同你同工，一齊去改變呢個世界。我哋好樂意，我哋好願意，但係我哋需要你。一陣間咧，我哋祝福之後，如果邊位弟兄姊妹你想去禱告被服侍嘅，請你咧，你一陣間可以完咗之後嚟到去左手邊嚟到去接受呢個服侍。我哋嘅代禱隊好願意嚟到服侍你。我唔知道今日我哋當中有冇啲係你未試過真係嚟到去開口決志相信耶穌，但係今日你話你願意嘅，你亦都願意經歷神呢一份憐憫嘅愛嘅。一陣間完咗之後，你又可以喺出嚟右手邊，我哋想同你一齊去禱告，接受耶穌基督進入你嘅生命，成為你嘅救主。好，讓我哋咧都舉起我哋嘅雙手，領受從三位神而嚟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為我哋釘十字架嘅救贖恩情，天父爸爸你嗰份長闊高深、永不止息憐憫我哋嘅愛，聖靈你嘅安慰、醫治、勸勉、改變人生命嘅能力，常與我哋呢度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我哋一齊講阿門。好多謝主，祝福大家。好想祈禱嘅、代禱嘅可以出嚟，係啊。如果咧唔知邊個未信耶穌，今日你想信耶穌都可以嚟到前面。